今日咧要維修呢個喺深圳華強北買翻嚟嘅拖板。最奇怪嘅就係用咗2年到啦，呢條線裡面接觸不良啊，斷斷地，真係要換咗佢，真係都未試過有咁嘅事情發生。喐到某個角度咧，突然間停晒電，應該係裡面條電線斷咗。哇，好彩啫，係斷咗啫。如果佢兩條線搭埋一齊，咁咪跳掣。睇下裡面咩情況先。啲好似有啲窿窿地喎，咁樣。哇！藏咗喺裡面嘅喎。呢一條，呢條咧冇換到，成個左啤出嚟，冇理由啊佢奇怪喎，我諗住好易換嘅啫，點解知原來咁樣嘅喂？拆唔到喎，我要成個拆晒佢。我呢度有個殼嘅。要另一啲螺絲嘅，所以咧就擺埋一邊先，分開，唔好撈亂。哇！啲線好密喎，好難揸喎。哇！原來焊嘅呢度，呢條就唔係焊，呢兩條係焊嘅，咁大劑。好，插埋呢度先。呢條擰咗落去，底線同埋
埋 N 線都係焊嘅。咁既然係咁呢，咁我唯有咁樣綁啦，不如橫掂會有呢個喺度。大家嚇，如果係唔識電嘅，就千祈唔好自己做啊，因為電真係好危險嘅，分分鐘電死人嘅。記住唔好駁錯。紅色唔係呢個係啡色對啡色。藍色就對藍色。呢條係底嚟嘅。好啦，咁最好咧都揾個電錶度下佢啦，穩穩陣陣係咪先？底度下呢度先，呢度嘅底搞掂啦，至呢度嘅底啦。喂，有啦。呢度嘅火線，火線呢邊冇着啦，係火線先着啦。OK。跟住水線搞掂，睇下先，呢度唔着啦，着啦，搞掂。我呢個咁大嚿，都唔知係咪揞得返。睇怕都要剪咗佢先啦嚇。呢個係多餘嘅。多餘嘅剪咗佢。咁就冚返上面先，睇呢度容唔容納到，容唔容納到呢個 adapter 啦。
應該得。OK， 咁啊，上咗螺絲先啦。穩陣起見，紮多條 cable 睇下呢度先。搞掂。好，再度下測試下先至冚蓋。首先就地啦。OK， 搞掂。跟住就到 live 啲火線 live， 跟住到 N 線。睇埋呢邊先，係啦，搞掂。好，可以收埋個蓋先啦。咁蓋一樣啦，扭返螺絲嘅啫。但係啲螺絲好似應該有一粒搞錯咗。有喎，支兩盞燈呢就壞咗。哦，都有電嘅，咁支兩盞燈係壞咗嘅，冇計啦。好，成功。